大年初三，街市一樣人頭湧湧，各位老細街坊開工大吉，笑口常開啊！初三就出嚟叉電都幾得意，我哋三個約埋啊！係啊！初三我哋赤口又唔應該拜年嘅。係啊，所以唔好講嘢啊！不過唔緊要，我哋街市有樂團係百無禁忌嘅，咩都講得嘅，係嘛？有咩唔啱嘅咪一鋪個講晒出嚟咯。喂，嗱，我老實實，我個人你知㗎啦，唔識做人㗎嘛，可以又直腸直肚，呢啲嘢梗係等我嚟啦。阿包你個人冇乜點，係除咗撈機嘅時候成日點人做嘢，同埋凍屎冰冰要我去呢個流浮山同你攞號之外咧，你個人 perfect。但係照計我話咧，我雖然唔識計數，但係我好記得咧，有一日咧有人要出去秘撈咧，就去咗西灣河，搞到我要帶啲仔出嚟。係啊，我記得。不過都多謝你啦嚇，俾我哋兩母子去買餸啊！喂，唔係喎，好似呢個第三輯係我就你兩個多啲，我啲旗拎晒出嚟，係你兩個成日都你又唔得，你又唔得，你又唔得，係我仲今日食口啊嘛你啊！都話今日冇開工，就係為開年咋，唔緊要，幾份就好咯。咁樣當我唔啱，全部都我唔啱。咩當啊？係你係我唔啱，係我唔啱。今日我請大家食嘢，唔好講咁多。點啊？2封利是，裏邊好多錢嘅，你拎去買啲嘢請大家食嚟。啲離婚啊，我唔就我攞佢一個啊。好。唉，算啦。唉。喂，話時話啦。喂，咁我哋咁樣。哇！算點啊？咦，但係唔係喎，英鎊嚟嘅喎，英鎊。唔搞，我多你少少啦，688啦。係喎嘢啊嘛。我都話唔識計數㗎啦。咁你做咩啊？盡情去買，我出錢嘅，你去做嘢，去買嘢整俾大家食啊！咁你做咩？又喺度齋嘈啊！喂，咁你做咩？唔係，我想知你做咩啫？得，我間歇性幫你哋 ，OK？你啊？我。Let's go， 唔好講咁多。攞條線啊！攞翻你把線啊！對唔住。啊，真係方便呢度真係，咁都可以叉電。係咯。今日包美麗嚟到秀茂坪嘅一個屋村街市，話一於街市恩仇街市了喎，就由2位美女大廚出手整個和頭盤菜，宴請各位街坊啦，一團和氣。盤菜呢味嘢我真係未整。靚女，我仲要整個素盤菜喎。咦，未食早餐喎，我哋係咪好似？係啊，煮嘢食早餐。有馬拉糕啊！冷靜啲。睇下點搞啦啲嘢嚇，選擇得咁多，辦法佢哋有嘅。咁我想愛青瓜啦，紅蘿蔔，咁就係啦，刨絲嘅。但係咧，我錢又唔係好多。唔緊要。啊，咁得啦，冇問題。嗱，呢啲咪勁啦，一嚟就講啦。喂，咁你稱啊？好，我有嘢送俾你陣間嚇。多謝。喂，咁盤菜梗係要有呢啲係嘛？燒臘有雞有鴨有雞滷味樣都要，斬大油叉燒。一個30蚊，60蚊就一隻。我可唔可以要呢個咩嚟㗎？識計數喎！我想要一份啊！哇，30蚊好貴喎！我人蛋有限啊，我可唔可以同我袋同你換啊？影靚啲啊，白包。嗱，我影都係好靚嘅。好靚啊！影得你好靚啊！有冇？至緊要平啲俾我哋啊！平啲俾佢。你話幾多錢啊？嗱，你原價30，10蚊得啦係嘛？好嘅。10蚊。好。請問幾多唔品俾你先？呢個送俾你嘅嗱，呢啲咪知慳識驗識計數咯。叉燒俾多少少佢啦。叉燒啦。俾多少佢啦，執多嚿俾佢啦。哎呀，送隻雞嘢你啊！哎呀，單飛得嘅。單飛啊！有毛少少你起得㗎啦。有毛少少飛啦，有毛。掹晒。俾20蚊啦。哇，多謝。咦喂，我幫佢搞掂咗啦，10蚊啊！10蚊一，人哋30蚊份，10蚊份，我唔收我錢啊！你搞啲咩嚟？你唔好理我哋啦，我哋呢啲完全秘密，所以你唔係啊，女人的秘密啊！唔計。呢個幾多錢啊？9蚊啊？5蚊得唔得啊？耶！真係咁都呃。多謝晒。睇下咩醬料先，有冇外國醬料內地冇㗎？哎有喎，黑芝麻油、陳醋。呢個重擔
多大膽啊？32蚊一磅。咁貴喎！有冇迪士卡啊？有。有幾多迪士卡啊？每人送1粒啦。包你都講得出口。我哋行啦。係。20蚊，幾磅啊？10粒。20蚊10粒。喂阿姐，喂，好生意啊！喂嗱咁樣，我冇乜 budget 嘅，計平啲得唔得？即係嗱咁樣，一個袋，揸住先，揸住先，然後咧就20蚊換你咁多嘢得唔得20蚊啊？40， 20蚊應該都唔得啦，呢個都60幾蚊嘛，40都唔係蝕好多錢，唔得唔買咁啊，差唔多啦，得㗎啦，呢個袋無價㗎，出去買唔到㗎，得㗎啦嚇，好啦，係夾硬嚟嘅，我哋唔理㗎啦嚇，係啦，多謝你。 67，折2蚊俾你65。咦，咁啊唔得啊！做唔到數啊，條數唔啱啊！但係啦，你依家出電視我費事投資我啊，3樽嘢40蚊咋？60係談6。over budget。你好小氣喎！唔係小氣啊！你話啦，你講咗先啦。都話我哋買20蚊嘅最多係。你同我影張先，我計平啲俾你。你幾多先？20蚊。好。蛋散我要 yes。喂，咁啊請我食啦。好啊。嗱，呢爽飯，你送個袋俾佢。嗱，多謝。多謝晒。榨菜絲喎呢條友。喂，幾多錢喺度？唔使袋嘅。平啲。你中唔中意我哋個袋啊？你中唔中意呢個袋啊？中意。我同你換啊！好啊。多謝。我到而家都用到90蚊，我買齊晒所有嘢嚟嘅。喂，又打劫完啦？邊個俾你㗎？阿時候婆，即係你點解會對佢咁好咧？因為佢靚女咯。呢個係咪滷水豆腐啊？你唔係仲想攞係嘛？要俾錢嘅。我俾錢嘅呢個。咁冇辦法，呢邊呢個唔使幫嘅，佢淨係打劫嘅，監生明打嘅。相對嚟講咧，阿騰咧係笨少少嘅，硬係即係唔識好似佢咁掠嘅，唉。我而家好，唔該晒，等我啦。好，上台。好，多謝。現成呢度。現成有？我想問啊，你可唔可以計平？唔使擺咁嘅樣嘅。我哋咧要做盤菜，我唔多錢啊，我剩翻20蚊啫。你可唔可以買啲青瓜同埋啲手撕雞俾我？橫財就手啊！豬手都好靚啊！啊，其實我有50嘅，多啲，多啲係啊，都多啲，樣樣都多啲，我得50蚊。嗱，唔可以搶大啲女士去買幾多大話嘅，揸咗100話俾你得50，我換2張50俾你，我有喎。我杯又有杯。杯又有杯。無啦啦多咗100蚊。哇！多謝你啊！3袋。多謝你啊！你哋咁樣玩轉街市，好彩啲檔主玩得又 top 得咋。第日我買餸都計我平啲啲就好啦。咦，海鮮檔呢度有筍嘢喎！各位街坊，埋嚟睇埋嚟揀，年初3赤口大平賣。喂，我嗰2位拍檔要買靚海鮮啊！呢邊有拍賣嚇。我哋呢個海青斑原價148，而家特價嚇開始邊啦，由10蚊開始嚇。有冇人出價？好似係10蚊。喂，10蚊，你想死啊？10蚊。俾我啦。20蚊、30蚊、60嘅60。我係貴佢啦。70呢係70呢係70。我去到70。呢度我一個㗎。70。80，自助邊得啊？呢個靚仔。95啊。95蚊。95蚊，救住手啊！救住手加。
131次，131次，153次，好，2條龍蝦係呢位靚太嘅。好啦嗱，原價60蚊嘅蝦，而家5蚊開始。哇！唔好㗎，要俾我每次5蚊啦！嚇。我俾我。有冇出5蚊先？第一件事，好5蚊。冇啊！係咪亂嚟啊10蚊，而家出10蚊，15蚊。又嚟啊！搞錯20蚊啊！20，唔好停手啊你！受下你20啊！有人出20啊！自拍喂，自拍，唔好嗌啦，唔好嗌。人哋嗌20啊，大佬。25，彭麗明唔好嗌啦，邊個想嗌就過嚟自拍啫。好嘅，得，我同你影，好，我同乖。唔使嗌啦，25蚊俾佢啦，冇人飲水㗎啦。係得啦。係啊，拜啦。人哋成日都話 TVB 做馬，真係做馬啊 TVB。啊，俾你啊！喂，25啊，20蚊啦，冇5蚊啊，20蚊得啦，冇5蚊。問下大家知，大家知 OK 喎，又得，多謝你啊！埋單計數，美儀用咗180蚊，打算做個全數撈起。阿騰七情上面，又得阿包補貼，使咗90蚊咋，有海鮮有肉，平到冇人有啊！好啦，嗱，猜皇帝話得多啦，而家猜廚房，啊，左右兩個廚房，睇兩個猜到邊個就邊個去邊個廚房煮嘢食啦嚇。1、2、3，1、2、3。你要邊度？我要呢邊。好啦，咁我要呢邊啦。好，OK，開工。嚟。阿包，你唔使鞋啦，陣間你落水幫手走唔甩噶啦，加油啦！頭先美儀同阿騰喺街市度瘋狂咁買料做個和頭盤菜，究竟搞成點呢？ OK 嘅呢個廚房，最緊要就係有上湯。喂，你睇我裏邊幾多人幫我做嘢，使乜自己做啫？呢件事咧應該係搞咗啲蝦先嘅。哎呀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得唔得邊好啦？我咧，好辛苦啊！不如你幫我整啦。喂啊，小鮮肉，係辛苦你啦。好，有小鮮肉，佢唔要老臘肉噶啦。係啊。個頸都唔死啊！好，書冇失敗㗎，唔得㗎，開唔到㗎。有冇結汁啊？做嘢，阿包結汁，賒支翻嚟。啊，事後婆，有冇結汁啊？邊隻好啊？呢隻啊？係，但係佢冇俾錢我嘅喎，係我揞錢出嚟買嘅喎。喂，你又冇俾錢我，又要我俾錢買，哇！你真係一般嘅太太或者師奶都係咁樣噶啦，叫老公買嘢咧，咁就唔會俾錢老公嘅，但係咧家用就老公俾晒佢嘅。喂，好喐！幫我切條啊！切條唔該啊！都唔係幾識切啊！係啦，好叻啊你！知唔知點解我揀呢個鋪啊？係。我叫佢人手多啊嘛。咦？喂，入嚟幫我洗一隻碟佢。哎呀，你做咩幫佢洗啊？攞點去洗得㗎啦，傻豬！我幫你煎。啊，你幫我煎下。未攞咪反翻轉咯。唔好啊！你唔好成日撥，你唔好成日喐佢，中間先係最易。喂，啲魚生係煎埋啊，拆起肉出嚟。喎，仲有啲魚係啊。我好照顧我啲拍檔㗎，我驚我兜唔夠大，因為我攞過去問佢啊。喂，你哋要唔要兜嚟裝嘢啊？我要喎。嗱，我幾照顧你啊，我知你冇。錢都冇喎，你醃定啲魚先啦。我醃緊啊，糖。江小姐，咩啊？你係煮嘢食㗎，唔係真係撩人哋㗎。我話俾你，一個好嘅領導者係唔使自己做嘢㗎。你睇我幾多我啲真係親朋戚友幫我搞掂晒所有嘢，我就真係企喺度啫嘛，擺 pose 影相啦。嚟聽落聽下，唉冇錯啦，哇喺度咧幾靚，賣相一流啊，北窿啦開始。好彩啊，老闆娘啲上湯咋，咁啊點算啊？我相信可以開坦路啊。霍晒都係咁話，對唔住，我要交代佢啦。唉燶啦，個香啦，
燶定香啊？你咁樣啊？咁我教醬啦自己。今日咧，我嗰個撈起嘅醬咧就有少少呢個麻油啊，叫花椒油啊，咁好香嘅。嗱，後生仔，你喺度買網，俾你舐下啦。好味啊！你食啊！哇，咁好味，啲街坊都唔敢行開，一於企定定等啊！生菜，哦，生菜。生菜啊嘛。所以我話要透明嘅咧，如果唔透明啊，點睇到我咁多 layers 咧？咁多層次，每一個層次，都係精品嚟嘅，話過你聽。數住數，還財就收啊，各位！呢啲就係金元寶啦，元寶，個個都揾到。好，魚煎完。唔該晒。咦，佢剪到好似線片咁喎。錯。Hello， 加埋我咯。我搞掂啦！我搞掂啦！好啦，兩位嘅參賽者已經將佢哋嘅食品整咗出嚟啦。而家阿江小姐咧就話佢有儀式要準備嘅嚇。係啊，冇錯，我哋有儀式要準備㗎。係啦，咁要大家一齊咧幫手㗎。因為咧呢個咧就係一個即係素嘅盤菜咧，就叫撈起啊嘛。咁撈起嘅時候咧，我哋一齊講撈起。咁新嘅一年咧先會風生水起嘅。預備你咯！預備咯！1、2、3，撈起！呢個係集大成，集晒呢度所有街市咁多嘅店主佢哋嘅最精品嘅嘢食。係呢邊咧就係所有嘅海鮮啊、肉類咧共嘢一路嘅。齊。呢個叫做包羅萬有。冇錯。呢邊叫撈起。冇錯。啊，兩個真係好意頭嘅。咁我哋啲街坊係咪想試食啊？喂，嗱，試食係咁樣啦，一個選擇啊嘛。我好食嘅咧就連呢度。係啦。佢好食咧連呢度。係啦。仲有手撕雞啦，有豬手啦，有魚蛋啦，有魚啦，有雞翼啦。好。大人細路個個都食到舐舐脷咁喎，搞到我口水流啊！條人龍雖然長，但係人人有份。究竟啲街坊心水係點咧？睇下邊個多 like 咪知咯。哇！多謝，耶！多謝。都市閒情。未食就俾你。主持啊！多謝。唔該你。我黐個拉咪先。仲有冇貼紙要連我度㗎？試食完未啊？好啦，埋嚟睇，埋嚟揀啦嚇。咁啊，你咁好，都俾個 like 你啦。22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個。贏啦！咁多啊！我咧隔離食咗先，14、16、18、20、21個。都唔差。係都唔差。各位街坊，麻煩借大家手用一用得唔得啊？俾啲掌聲。其實咧，呢啲唔係我功勞嚟嘅，係呢個街市嘅功勞嚟㗎。係。因為啲嘢全部都喺呢個街市度買㗎嘛。兩位拍檔，啲街坊嘢食完啦，好似都未夠喉，係咪應該得？喂，靚唔靚利是幫我哋自己印㗎？冇錯啦。我哋自己俾錢㗎，我哋咪就係食人哋啲嘢㗎嘛。我哋都有啲嘢俾翻啲街坊嘅。除咗俾利是之外咧，其實我哋三個咧都要多謝大家，因為咧喺萬千星輝頒獎禮為咩啊？我哋攞咗個獎啊嘛。冇錯，冇大家支持我哋攞唔到呢個獎嘅，多謝。今日雖然赤口啫，都要同大家拜個年㗎。好啊。冇錯。我仙女喺度祝大家仙氣逼人。我祝大家包富貴、包好運、包食包住，包你哋全年都好彩。見到我啊，梗係永遠美麗啦！祝你哋。耶！喂，恭喜恭喜！唔好講咁多啦。耶！係啦，嚟，好啦，OK，好，家好運，個個好彩，恭喜發財。
收工係嘛？係啊。喂，可唔可以食飯？你想啊？哇，今日好凍啊！喂，但唔係喎，喂，但係我哋慶功宴都要食㗎。咩嚟？你問我啊？大雪糕炒我炒我哋嘛？喂，唔係啩？我啱啱講完拜拜啫喎，又話炒我機票頭等咯。去邊啊？去邊啊？去邊啊？做咩啊？